歡迎嚟到一本會客室，我係新亞文化嘅編輯黃思雅 Soya。喺我身邊咧係親子共讀嘅專家蔡依依，蔡依依歡迎你。Hello， 大家好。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哋眼前嘅飛躍繪本系列咧？呢套系列咧其實係由香港政府文創產業發展處贊助，由創意創業會主辦嘅香港繪本支援計劃，支援嘅8位本地新進嘅插畫師咧去完成嘅一套無字繪本嚟嘅。蔡依依有冇同小朋友去閱讀過無字繪本呢個讀物咧？有，我經常都同小朋友睇一啲無字書嘅，我都成日講啦，呢啲唔止係無字書啊，仲係無字天書添。你覺得呢啲無字天書有咩魅力可以吸引你同小朋友去閱讀咧？嗱，最主要咧，其實咧，佢係圖畫豐富啦，完全冇文字啦，咁即係我哋冇文字嘅負擔啦。但係透過佢嘅圖畫咧，我哋可以陪小朋友咧進入想像嘅世界啦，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嘅小朋友咧一路去追蹤故事嘅發展，甚至可以培養佢嘅表達能力。因為當你同小朋友一齊睇無字書嘅時候咧，其實咧佢有好多嘅線索咧，令到個小朋友咧好想用佢嘅説話咧嚟去講出佢嘅感受嘅。冇錯，喺圖畫與圖畫之間，如果佢哋想有組織咁樣去表達個故事嘅話咧，佢哋咧都要用一個好好嘅觀察力同埋佢哋嘅邏輯推理能力咧，先可以組織到成個故事嘅來龍去脈嘅。冇錯啦。咁既然係咁，今日我哋就嚟逐一講一講我哋以下呢8本嘅無字繪本究竟個內容係乜嘢啦。今日咧，我哋要講係由 Bonnie Pen 創作嘅最獨特的朋友。係喎，你有冇最獨特嘅朋友啊？梗係有啦，嗰啲朋友咧全部都古靈精怪咁樣嘅。係喎，嗱呢一本書嘅大綱咧，其實就係同你嗰啲古靈精怪嘅朋友都差唔多噶啦。因為咧呢個故事嘅主角咧就係一個小女孩，佢喺許願嘅時候咧，佢好希望有一隻獨角獸，咁啊於是就同咧巫師講：我希望要有一隻獨角嘅獸。點知咧巫師就變咗獨角嘅鱷魚喎？點解咧？當中有冇誤會咧？邊個係作者嚟㗎？呢本書？呢本書咧係由彭康怡小姐 Bonnie Pen 咧去創作嘅。咁佢咧其實都喺唔同嘅國際比賽上面咧都得到唔同嘅獎項㗎。咁佢嘅畫風咧係以可愛卡通同埋幽默嘅表情咧係作一個招來嘅一個風格嚟嘅。係啊，嗱頭先我哋咪講過呢個故事嘅大綱嘅。你唔知有冇試過咧同即係巫師許願啦？咁呢個小女孩許願嘅時候咧，其實我睇到有一啲嘅問題喎。當你打開呢一本書，慢慢去欣賞嘅時候咧，我諗啲小朋友都會睇到㗎啦。因為咧，你一睇呢一本書咧，你就見到咧呢個小女孩俾巫師嘅一個指示係咩嚟㗎？你有冇睇到啊？畫咗一隻勁長嘅唔知係咩嘅有角嘅生物咯。我就覺得係一隻咧有角嘅鱷魚啦。嗱。阿巫師咧睇到 order 啦嘛，係咪？咁佢就變咁啦。咁啊點知咧一變就唔係小女孩心目中嘅獨角獸，係一隻好大嘅獨角鱷魚啦。好啦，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我相信咧小朋友咧一定咧揞住半邊嘴笑嘅，係咪咧？係咪咧？你呢一隻獨角嘅鱷魚啊，實在太百厭啦！成個故事裏邊咧經歷緊啲乜嘢咧？就係呢一個小女孩，佢嘅願望達成唔到，咁即係願望同現實係一個好大嘅差距喎。冇錯。咁點算啊？呢個小女孩咧，其實喺個過程裏邊咧，佢終於發現咧，呢一個獨角嘅獸，即係佢本身想要嘅嘢啦，變成一個獨角嘅鱷魚啦，其實唔係一件好大嘅問題，反而你點樣去接納佢，反而你點樣去同你面前嘅呢一個獨特嘅朋友相處。呢個先至係我哋睇呢一本書嘅時候，好值得同我哋嘅小朋友去分享嘅。咁另外一方面咧，其實咧我都睇到咧喺呢個故事書咧，小朋友有好多情緒。咁我哋點樣同小朋友去分享咧？如果你有一個獨特嘅朋友，你又會點樣同佢相處咧？故事裏邊咧，我哋見到個畫風咧好簡潔、好明亮。細路仔一路睇咧係容易投入咗喺嗰個女孩子嘅角色當中嘅。咁所以一路睇啦，一路到故事嘅結尾啦，加上佢一啲咁溫和嘅顏色啦，我哋見到咧又憤怒、又不安、又好難接受，
到完全容易接受，而且好享受同呢一個獨特嘅朋友咧去相處。咁我想問你啦，Zoya，喺你嘅生活裏邊有冇呢啲嘅獨特朋友啊？當然有啦。有冇咩特別嘅地方咧？佢哋有時好容易會發下脾氣啊咁樣咯。咁呢個時候咧，你就要知道佢發脾氣點解會發脾氣啊，咁樣從而咧去同佢傾好咗之後咧，咁就可以疏通到大家嘅問題咁樣咯。咁大家亦都可以咧係好好相處。嗱，所以其實咧，我哋透過呢一本無字書咧，就可以同小朋友一齊共讀啦，去學習點樣同人哋相處。同人哋相處嘅過程裏邊咧，其實咧係有一種咧，即係你嘅期望同現實落空嘅感覺。我見到你嘅朋友，你可能覺得啊，佢一定好中意同我玩㗎啦。其實佢唔係唔中意同你玩，佢只不過咧係中意同你玩一啲佢比較擅長嘅嘢。咁係咪期望與現實落空啊？嗱，喺呢個情況，呢個咁矛盾嘅心情之下，我反而要鼓勵小朋友咧去學識得去接受，就好似呢一本書嘅女孩，最終佢能夠同呢一隻好好玩嘅獨角鱷魚成為好朋友。